大家好，4月18號啊，時間呢就早上嘅7點幾啊，未夠8點啊。哇！呢家有娛樂嘅喎，你睇下對面啊，嗰啲公公婆婆排晒隊喺度。為呢就係等下麵包鋪開門派麵包。唉，真係〜哇！條隊睇下排到呢度，等緊麵包鋪開門啊！啲公公婆婆有得派㗎，應該係逢係假期啦，星期六日都有得派㗎。間麵包鋪咧就係應該咧就係前邊呢一間啊。等架貨車行開咗咧，我哋又睇得清楚啲啊！嗱，我而家咧係用緊部 Canon 嘅 SX720啊，可以鬆埋去。睇下呢間麵包鋪，手持住部相機啊，所以咧冇防震㗎，但係我手都算定啊！讚下自己啊！